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大美督嘅露營屋，因為今日係我哋中學嘅齊人聚會，係好難得先可以齊人嘅，因為我哋有一個成員喺加拿大啦，有其他成員嘅時間非常之難就啦，所以呢，邊位成員非常之難就？你啊，冇錯，所以我哋今日呢，就嚟到呢個大美督嘅露營屋啦。如果有其他好似我哋咁樣一大班女人想體驗下露營，但係又好似呢啲人咁樣驚污糟啦，驚頭暈啦，又唔想行山啦嘅話呢，就可以嚟呢度啦。我覺得呢度嘅環境好似都幾好，因為我哋之前去過一間係喺粉嶺嘅，然後嗰間嘅風景冇呢度咁好。仲有今日我哋好彩啦，係啊，仲可以即係揸車入嚟 camping。如果啱晒一家大細啊！如果要養狗，去拉埋隻狗嚟，拉埋隻貓嚟都正啊！嚇，佢哋飛咗唔知去邊啊！我哋今日真係好彩，因為前兩日都落雨，但係去到我哋今日要 glamping 嘅日子咧，就出太陽啦！幸運之神嘅眷顧。仲有得唱 K 啊！呢度冇錯，而家就帶大家去開箱我哋呢間露營屋。我哋有少少浮誇嘅節目效果，大家快啲嚟！快啲嚟！首先呢度就係開放式廚房，跟住仲有兩層雪櫃，廁所你入去啊唔夠啊！呢個係廁所，乾濕分離㗎。哇，非常之好，好乾淨。你參觀我哋嘅第一間房。好。嚟。開燈。好乾淨。今晚邊個瞓呢度啊？我。OK。咩？仲有得唱 K。唱 K。非常之好。我覺得佢呢度爭張麻雀台。冇錯，仲有得唱周杰倫我添。仲未睇過呢間房啊！哇！嚇！呢個化妝嘅，我幾中意呢間房喎。好啱女仔。呢間房呢個可以瞓3個人。3個瞓到咩？唔可以咩？應該可以吧。逼啲咯。係要瞓 sofa 啊！呢個係露營屋上面嘅天台，然後下邊呢就係一個放人哋租借場地嚟 camping 嘅地方。如果大家一大班人嚟到呢，仲唔驚冇嘢可以玩添？因為佢呢有得租借呢個娛樂用具。我哋啱啱就攞咗一個飛碟，同埋仲有羽毛球拍。小朋友仲有單車可以踩添。我哋嘅第5位同埋第6位團友都嚟到啦。我想問啊，係問你少少嘢可以啊。嚟，我仲想問下嘅。就係呢一個 moment，突然之間場地嘅工作人員行埋嚟，話有啲嘢想問，仲要神神秘秘咁樣叫咗我過去，我先知道原來我哋今日即將會有重大嘅事件發生啦！佢突然之間俾人捉走咗，唔知捉咗去邊。唔係呢個我哋夾嘢食噶嘛？呢個係咩？仲有咩嘢食？做咩？哇！你感受下先。馬鈴嗰邊。唔係啊，個刀喺身啊！sorry，好驚啊！夾攤嘅咋？唔係你可以自己做。通常我哋呢個女人群組冇男人幫手嘅時候就係 ，Anna 就會化身成一個男人，海平會化身成半個男人。可以快少少咯。你展現下你好強壯嘅一面啦可唔可以 show 你嘅視線出嚟啊？ Oh my god！要都唔要，跟住你鬧佢呢下，咁唔講你啦，咁唔專業㗎。大家中意食生啲啊嘛，係咪？生啲 yes。咁唔燒啦。好食啊！我燒嘅戰績，佢安靜嘅。我哋又唔係食螃蟹。呢個係蘇老闆炮製嘅甜品，太大粒啦！乾杯！有啲口水㗎。食嘅氣氛。我覺得好似還好，果然網上面嘅嘢都係呃人。得得。頂你啊！嘥咗咪？你整騷擾人吧？好嘔！好嘔啊！會唔會呢邊一上都係俾 YouTube 咧？黃標。整唔整個黃標嘅？ Hello 各位，我哋頭先突然之間有樣好
突發好緊急嘅事發生咗，就係話說咧，我哋呢7個婆娘咧，就喺中學中2、中3嘅時候識到而家，即係識咗好多年啦。然後我哋咧成日都自嘲我哋呢個 friend 嘅 squad 咧就係老姑婆 group，因為其他中學嘅即係其他嘅女仔 squad 咧，好多都見到人哋已經成家立室咁樣啦。然後咧，因為我哋今日 glamping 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我哋有個好朋友啦 Catherine 咧就同佢男朋友喺加拿大嘅，然後佢就可能1年翻嚟1次咁樣啦，即係我哋好難得齊人，然後今日就難得齊人啦，所以我哋就要搞一個活動，就係今年就係 glamping 啦。我哋本身已經有喺度講話啊，唔知佢男朋友今次同佢一齊翻嚟會唔會順便求婚呢？但係我哋一路以嚟都係講笑嘅啫，我哋冇諗過係真嘅。點知頭先咧就係佢哋喺出邊坐緊啦，之後咧呢度嘅工作人員咧就拉我埋一邊，就問我。你哋呢度係咪有個人嘅男朋友叫阿邊個啊咁樣？之後我就話嚇做咩啊？我仲好驚，即係有啲咩事發生，嗰啲醫院打電話嚟咁樣啦。點知咧原來佢話佢男朋友早4、5日之前已經有打俾呢個營地嘅人啦，然後就即係計劃有呢件事咁樣。然後我哋嘅 group 入邊咧得一個朋友知嘅啫，咁佢又冇同我哋講喎，因為佢自己都唔肯定係咪啦。原來佢男朋友本身已經改變咗計劃，諗住星期2先即係做呢件事啦，即係 propose 啦。但係原來我哋星期2有2個呢個 squad 嘅人都唔喺香港，咁但係我哋知道佢應該希望我哋6個人都喺齊度咁樣，咁所以咧佢男朋友就突然之間改變主意啦，即係原本係諗住今日，但係又改咗星期2，之後又改翻做今日，而家已經係夜晚嘅差唔多10點鐘啦。然後佢男朋友就揸緊車入嚟，連埋其他幾個朋友，而家又多一個成員落咗嚟。但係我哋而家要上翻去辦食嘢，之後我哋10點鐘就要準備執嘢，之後搭衫咧就要揾人帶佢出去，之後10點半佢男朋友就會嚟到佈置。然後咧，你知唔知原來嗰啲出邊呢個營地嘅工作人員咧10點鐘就要收工咯。但係佢話因為咗呢件事，所以佢哋唔收工咯。我嗰個會喊啊！但係我一諗起另外有啲，但係呢件事發生得太突然啦。係啊，咁明明可能一早知。不過唔係，佢唔可以同我哋講，我哋咧爆響頭住咯。我哋啲演技好差，所以唔得嘅。我哋而家食完嘢之後，準備要去沙灘散步。係啦，同 GD。呢個係 GD 啊？佢係 GD 嚟㗎嘛？GD 係咁。你好凍啊！你加拿大翻嚟㗎喎。嚇？凍啊！嚟㗎喎。你唔可以怕凍喎。好凍。真皮膚嚟㗎。但係你都唔係阿蔡。而家佢哋呃咗佢出去買糖水，之後我哋喺度密謀中。我哋幫你。喂，唔係幾老禮咁樣，仲會大。笑下，1、2、3笑啊！我即刻食，你唔好以為你揸機就唔使講啊！嚇？我開咗電筒咧，我就講咗嘛。你仲講緊係暫停，我哋暫時關咗事先。講下先，講下先睇先，我影唔到呢度。我頭先佢啦，話我要翻嚟有啲緊要嘢要開電腦做，但係我連鎖匙都冇，即係我入唔到屋咯。等佢翻到嚟見到點解？我諗我喺出邊嘅，而家一齊準備走水咯。我唔知要喺度扮咩好啊！我扮傾緊電話。哇！係啊，你等咗咁耐，係咪等咗做咩啊？趙婉彤係啦，我同你雖然一齊咗唔係好耐，雖然一齊咗年幾，但係我希望以後每一日如果起身嘅時候都會見到你，攬住你，同你講早晨，希望以後你都會同我一齊。無論你健唔健康，我都會同你一齊。希望你嫁俾我啦，好啦。你願唔願意㗎？我願意，我願意。我哋一齊1、2個月，我就知道係你啦。我都係開頭嗰幾個月就覺得係要同你一齊，係會一齊走到最後嗰個。喺求婚之前，你成日都好擔心身體唔好。嗯。但係
其實都唔使擔心，好同唔好都係我㗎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燒炮仗啊！我哋係咪真係有嘢做㗎？我唔係啊，我工作不知幾順利。點樣啦？戒指啊？定係點樣？唔係㗎啦，慢慢就唔係㗎啦，陸陸續續㗎啦。第二個係邊個幫佢倒下？流沙唔係流沙，你依家因為係一個年係有翻，你而家可以切到底啦，底啦，因為你已經加得出啦。而家係我哋嘅 full mask 時間，會唔會太赤裸啊？咁樣依家咩樣啊？我哋係咯，中個鏡頭係開到啲 mask 嘅啫，係啊，可能係。啲朦朦地喎。得啦。經歷完琴日一連串精彩嘅活動之後，話咁快就嚟到第二日啦。我哋今次嘅2025年齊人之旅就正式完畢啦。齊人求婚之旅。咁有冇人要享受齊人之福？ Jason。我哋多謝呢個綜藝之神嘅眷顧，竟然喺我哋嘅第一個 vlog 就出現人生大事。希望今次呢個 vlog 唔好好似我嘅歐洲之旅咁。哇！你歐洲之旅我都好期待你個想睇啊！你同阿 A 先生之旅啊！希望呢條片喺2025前出到啦，希望喺 Catherine 結婚之前出到啦。我哋唔講咁多廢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